而家測試呢個 4G 電話卡電話對講系統嘅，呢一個咧係個副機嚟嘅，擺喺 panel 入邊，咁亦都可以駁個掣啦。咁如果短接幾秒鐘，或者你長期 hold 住咧，呢個機房呢個 handset 或者座頭嘅 handset 咧會響嘅。咁一試撳住唔放嘅話咧，佢一路係咁響。即係你座頭看更嘅話，咁你可以攞去聽咧就溝通到嘅，就唔關打電話出去事嘅。咁呢啲個主機咧，會擺喺機房咯。咁呢個係擺 panel 度嘅。咁基本上機房攞起就同嗰個 panel 咧係講到噶啦，冇 call 通嘅。咁呢個有 call 通，而家如果冇人理，佢放手，跟住咧就會打出街，打去邊咧就打去呢個管理處呢邊呢度。管理處呢度就呢邊就未到啊，嗰兩件嘢，呢個就封咗佢。呢度另外有個 open voice 嘅，咁啊就話，咁一拎起講咧，佢好似失靈咁樣㗎，因為而家個問題出現喺嗰個電話卡嗰度，佢有個來電由新儲值卡打出呢句説話，導致到佢呢個鈴聲呢個 detect 嗰度咧有問題嘅。咁我而家講緊嘅，其實我而家同嗰個聽筒咧講緊嘢嘅，但係佢呢度冇聲嘅，就係呢個問題啦。其實佢條線未攞到嘅，咁所以咧佢一陣咧分零鐘佢就會 cut 線。咁如果用翻一張好正常，我自己用緊嗰啲電話卡，我試過嘅，佢係好正常可以溝通到嘅。